我喺香港咧，究竟呢個立法局嘅議員啊，即係個質素係點咧？呢個咧就違反咗阿徐少華嘅一個嘅講法嘅，就係成日信奉呢個民主嚇，即係憑選票選出嚟咧。你睇下，就有啲咁嘅議員質素。嗱，呢一樣嘢我要澄清，我成日話民主不能保證選舉咧裡面選到最好嘅人出嚟，民主只有一個功能啫。就係嗰啲個混蛋咧，你可以有權趕佢落去。咁咪死得啦，咁負面。所以咧，我仍然覺得係需要一個委任制咧，就確保咗咧呢一個嘅民主直選咧嗰種嘅對即係失衡啊。你冚唪唥選晒啲咩人出嚟啊？你個個都係劉江華咁啊，好大件事咯。咁而家又唔係個個劉江華啦。嗱，呢樣我同我嘅觀點又唔同，我絕對反對委任制。不過嗱，講翻我哋今日想講劉江華啦。劉江華議員咧就提出一樣嘢，就話咧。喺呢一個咁嘅，我哋而家立法會嘅保安事務委員會裏面咧，就調查緊呢個叫818警權嘅問題，即係話有冇濫權嘅問題啦咁樣。啊，突然間咧又提出，喂，最近又發生咗一單嘅叫做咩咧？喺遞補機制裏面嗰個諮詢會裏面，長毛帶埋成班人搞破壞，喂，不如一次過審訊埋呢一件事咯咁樣。跟住我睇到呢個咁嘅建議嘅時候，我話劉江華，喂，我話真係可以幫你安個花名，個花朵叫咩咧？叫做劉九白或者九白華，九唔搭八，風馬牛不相及啊！簡直兩件事，你點可能將兩件事拉埋一齊？有，我分析係咁嘅，只有一個共同點，就係咧，即係李克強啊，即係成日傾緊講錯。李克強係國家嘅領導人嘛，咁而家你衝擊緊個入邊嗰個係個林瑞麟啊嘛，亦都係我哋香港高官嚟噶嘛，咁所以嗱啲官即係官民衝突咧個情況底下咧，即係需要喺立法局裏邊嗱，但係聆訊下，大家要明白818嗰個調查咧，唔係講緊官民衝突，係講緊咩咧？警權問題，係個 issue 嗱，而另外嗰單嘢係完全冇警權問題嘅喎，你點可以將兩個主題拉埋？我就拉唔到啦。即係呢一個咧，就要劉江華呢啲咁嘅，即係有一個咁嘅，即係叫做可能好有創意嘅頭腦咧，即係可以將兩件完全風馬牛不相及嘅事拉埋一齊嚟講。嗱，呢個第一點我想講嘅，即係叫做風馬牛不相及。第二咧就係話，劉江華議員呢個提議咧，似乎俾我一個印象咩咧？立法會議員真係好鬼得閒。係啊，你唔知㗎？冇嘢做嗱，唔好泄露呢個秘密啦。唔係啊，佢泄露咗啦。係啦，嗱，你根據個案嘅歷屆呢個嘅審計署，你睇下嗰啲議員開會嘅出席嘅次數，我就真係發我個猛憎啊！喂，即係點解政府唔立例嘅咧？一個大學生唔上堂都係20%啦，然後跟住唔合格啊！市民又唔睇下嘅喎，喂，點解屆可以唔出席，跟住投佢一票嘅咧？最叻嗰個叫長毛咯，我覺得喺入邊拿件衫，跟住俾人趕到出去，又唔使開會啦，佢又飲咖啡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嗱，呢啲即係呢個賴皮嘢。你呢啲咁嘅議員啊，即係每個月受緊我哋10幾萬，即係包括埋津貼10幾萬嘅老友，你開會都唔開，你唯一嘅功能開會㗎啦。你話幫你接見市民咩？係咪先？喂，咁你所以劉江華係傻啊！你開會呢啲人都唔會嚟開，咁點啫？你自己開啦。呢個係講得一點係啱嘅，即係以你作為選民咧，真係應該即係要，即係事實上今時今日香港嗰啲嘅議員嘅質素咧，係同我哋嘅選民質素亦都有關係嘅。呢個我同意嘅。不過我想講翻點解劉江華議員呢個提議咧，反映出我哋立法會議員可能好得閒咧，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哇！呢個明明係一單，只不過係其中一單叫做咧咩咧示威嘅衝突事件，咁你又要開個聆訊啊？咁又要話你真係議員真係多得。同埋我覺得劉江華應該提第3件事要提出聆訊嘅，就係呢個鄉議會同政府嘅衝突。呢件事大事嚟㗎。反而呢件事咧就大事啦，呢個真係可以啊。因為而家咧鄉紳就已經講明清楚啦，有可能咧放炸彈添。係啦，咁同埋應該要審理埋咧，究竟劉皇發應該再留喺行政局咧？係啊，呢個角色嘅衝突係咪先？嗱，呢個絕對啱嘅。嗱，如果劉江華咧咁提出咧，我就覺得你有見地啦。就應該提嘅你唔提，唔應該提嘅提，食月餅啦。